Hello， 大家好，我係朗諾，歡迎翻到嚟 Home Barista。咁今集咧就分享下點樣喺屋企都做到一杯好嘅 espresso。資訊量頗為都有啲多嘅。大家對於沖煮 espresso 啦或者 Tunsoy 嘅概念未太有方向嘅話咧，咁就為咗你自己嘅福祉咧，咁就睇埋佢啦。重中之重啦，咁喺味道上或者萃取咖啡上咧，我哋一定要首先要知道有啲咩因素會影響到我哋 espresso 嘅味道。咁呢度咧俾少少時間大家諗一諗啦。首先有咖啡粉量啦、咖啡粉粗幼度啦、水量或者產出，我哋叫 output 啦、沖煮嘅時間同埋水溫等等。咁以上係相對比較重點嘅因素嚟嘅。咁今日就會着重同大家講一講，其餘仲有啲咩因素咧？包括咖啡機嘅壓力啦、壓粉嘅大細力平唔平均啦、咖啡豆嘅狀態等等。咁但係呢啲咧今日都唔會詳細講嘅。先講粉量啦，咁我哋先了解下個大致先。咁我哋如果喺街度一般 coffee shop 買到嘅咖啡啦，我當 espresso 又好，Americano、latte 都好，其實係用緊大概18至20 gram 嘅咖啡粉去做一個 double espresso 或者 ristretto。通常用18至20 gram 粉啦，咁但係冇絕對嘅，味道好最緊要嘅。咁但係如果你用得粉少，味道又好咧，咁就着數嘅，因為相對你慳到咖啡豆啊嘛，係咪？咁但係啦，如果其他因素相同之下，我哋用多咗咖啡粉嘅話咧，變相我哋可以萃取嘅精華啦、物質或者空間都會越多嘅。去到第二啦，咖啡粉嘅粗幼度，咁我會形容為煲湯嘅，即係你將一嚿大嘅豬骨，你分成幾多件先抌落煲湯度去煲咧。咁如果豬骨越大咧，你相對要用更加多嘅時間先逼到佢啲味道出嚟啦。嗱，如果反之，豬骨越細件嘅話咧，越快就逼到佢啲味道出嚟啊。但係我哋記住一樣嘢，喺咖啡學嚟講啦，我哋唔係越細就越好嘅。咁做 espresso 嘅過程咧，大家都知道個過程好快噶嘛，咁所以咧我哋唔能夠用一啲太過粗嘅咖啡粉去做嘅。如果唔係咧，好容易會有一個我哋叫做萃取不足嘅問題。簡單啲嚟講咧，即係個味道可能好淡或者好難飲噶啦。如果係啱啱入門嘅你咧，就可以先從上面兩個方向咧試下調整你嘅 espresso，睇下調唔調整到你想要嘅味道啦。咁究竟要磨到幾幼呢？俾少少概念大家，就係比粗鹽幼，但係比沙灘嘅沙粗。咁我哋嚟睇下究竟係磨到有幾幼啦。然後到水量同 output 啦。水量嘅意思咧，就即係我哋沖煮 espresso 嘅時候，我哋攞幾多水去做沖煮啦。咁一般咖啡機上咧都會行 program 預設咗嘅。咩意思咧？就即係譬如 panel 上顯示啦，有兩個杯嘅就係做 double espresso 啦。咁一個杯呢個掣咧就係我哋做 ristretto。咁我哋咧上完咖啡頭撳掣，去到某一個位預想嘅量咧，佢就會自己停嘅。無論你用18 gram 粉、21 gram 粉，佢都會自己停嘅。咁點解要有 program 咧？首先喺商業世界嚟講好方便嘅，我哋上完咖啡頭出 shot 嗰20幾30秒咧，我哋可以做其他嘢，譬如可能去打奶啊或者做其他嘢啦。咁亦都可以盡量將 espresso 嗰個差異減低少少。你話要完全一樣咧，冇咩可能嘅，因為 espresso 仲有好多因素會影響到佢。咁但係 program 化咧就係希望將由唔同人做都可以減低個差異，盡量出品一致啲嘅啫。又或者對於初學者未有太大認識嘅人嚟講咧，佢俾一個好好嘅框架嚟嘅，起碼你用翻相對差唔多嘅粗幼度啦、粉量啦，理應都做到一個唔錯嘅 espresso。咁今日水量啦，以至去到咖啡機校水量呢一 part 咧，都唔會講到嘅，而且部機嘅 setting 都唔同啦。咁只要我哋 output 嗰部分控制得好咧，其實變相我哋水量就控制得好啦。如果喺屋企做嘅話咧，我自己一律建議係攞個磅去磅 output 嘅，即係話我哋會用手動掣去做 espresso 啦。咁去到某一個我哋預想嘅量咧，我哋就會停，比如話係35 gram 左右啦。係啦，咁就你要35前左右停嘅，你唔好35先停，停唔切嘅可能32、33 gram 左右，我哋就叫 cut short 啦。咁以前有個講法咧，就係一個 double espresso 咧會有60 gram 左右或者60 ml 啦，係啦，會有少少分別嘅 gram 同 ml。咁但係其實時代變遷啦，我哋唔會真係攞60咁多嘅，一般18至20 gram 左右嘅咖啡粉咧，大概我哋可能攞緊36至40 gram 嘅 output 左右。我自己咧就一般好少超過40嘅。翻嚟啦，咁以上3個因素，粉量啦、粗幼度同埋 output 咧係最有效、最實用嘅方法，而我覺得都夠用嘅部分去調整你嘅 espresso。但係啦，如果你覺得都未夠你玩嘅話咧，未滿足到你咧，
咁你可以試下玩埋水溫嘅控制啦。水溫嗰部分咧就相對顯淺嘅，同沖茶嘅道理一樣嘅。我哋需要用熱水嘅高溫先容易啲帶動到茶或者咖啡入邊嘅物質出嚟啦。咁相對如果你用低溫啊，咁就要用更加多嘅時間先攞到佢入邊嘅物質出嚟。做手沖咖啡咧，我哋就成日提及水溫呢一部分嘅。做 espresso 咧相對少啲，但係啦，我哋要記住一樣嘢就係，如果越多浮動嘅因素去影響到杯 espresso 咧，我哋越難去做調整或者知道邊一 part 做得唔係咁好嘅。咁經驗話俾我聽咧，有啲部分或者因素咧唔掂，可能好過掂嘅。咁 so far 做沖煮 espresso 嘅時候咧，我其實都自己冇刻意校過個水溫嘅。咁唔係話我呢個方法啱，而係我呢個方法咧冇咁煩嘅。咁但係如果你粉量啊、粗幼度、水量、output 嘅因素你都覺得唔夠玩嘅話，或者你覺得做得唔夠好嘅話，你可以嘗試下調整下個水溫嘅。咁但係前提啦，你要對於咖啡嘅理論啦、沖煮或者經驗都要好強先建議掂佢啦。最後啦，參考埋成個沖煮嘅時間咧都好重要嘅。咁以前嘅講法咧就係一個標準嘅 double espresso 萃取嘅時間咧係20至30秒。咁但係其實依家就冇話 fix 死嘅。我自己個人經驗就大概可能25至35秒左右啦。唔係話多咗或者少咗就一定唔得嘅。咁但係如果你覺得個偏差比較大啲咧，就話咗俾你聽，可能你需要多加留意一下啦。我試過沖過一個單品豆咧15-16秒嘅啫，咁但係個味道都好好飲嘅。咁但係記住我哋所有數據嘅嘢咧，都係放你去參考嘅啫，味道勝於一切。咁我個人建議啦 ，tune shot 嘅時候咧，大家可以考慮喺 output 着手先嘅，係啦，試下攞多啲，攞少啲，睇下可唔可以直接改善到杯 espresso 嘅質量。咁其次就去到咖啡粉嘅粉量啦、粗幼度啦。咁呢個方法咧，我覺得對於調整啊或者效能上都會提高啲嘅。係咁，但係我哋記住一樣嘢就係每次咧就係喐其中一樣要素就好啦，係啦，譬如喐緊粉量嘅時候就唔好喐埋咖啡粉嘅粗幼度，如果唔係咧就冇晒嘢俾你參考噶啦。條片去到呢度咧就差唔多啦，希望嚟緊大家喺屋企咧都一樣做到 coffee shop 嘅質素啦。咁如果覺得我呢條片實用啊幫到你嘅話咧，就記得 like、subscribe and share 啦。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